提個桃花運先。我願似花嬌美，願明月皎潔相願。寒芳草青青，那堪嬌花快謝，來共度春日暖。我願似花嬌美，莫提落花總凄酸。寒芳草青青，那堪嬌花快謝，來共度春日暖。落花令人魂欲斷，桃李爭春經誰厭？自苦也是甜，挨盡相思長短。你喺度做乜嘢啊？行緊個桃花運咯，係。好得意啊！走埋圓台先。到啲圓方向。急步。哎呀，我頭都暈啦，唔好喺度轉嘅，係嘅，但係好得意啊！唔係咁諗咩？打套近啲，係咪行錯方向？想轉翻個出口啊！真係好玩啊！加快速度先。出返嚟啦！唔好意思啊，玩到半支撚吞咧。我就要出翻嚟啦，不如我哋參觀美利樓啊！嗰座啊，有見及此，我亦好想喎。咁不如過去行下嗰度啊！點解咁暗嘅？係咁嘅，啲舊樓。掛先得啦，咁邊度上啊？上去行個位置啊！真係保安都識笑㗎，惹到管理員，美利佔先行啊！有咩行啊？唔見有樓梯上喎，姐姐啊，姐姐唔該，姐姐唔該，唔該姐姐。哎呀，呢度原來唔行得㗎，連陣煙味咁嘅，呢度焗一陣啊！欲速則不達啊！不達也成功嘅，唔得嘅噃。咁啊，行呢邊得唔得咧？個方向行。哎呀，又唔啱啊，上唔到添，係咯。咁樣自己起我思維啦。嗰度咩嚟㗎？哎呀，個盒添，
着翻好先。咁都有嘅。頭先經過咗呢度嘅喎，咁冇理由再行翻轉頭啊，係咪？唔通嗰樣諗起迎春啊，係咪咁諗咧？哦，多葱魚啊，補。咁咪病咗啊？香蕉12美人樓啊？唔係喎，係美利樓啊！佢唔關嗰件事喎，竟然咁都搞錯咗。唔好意思，咁我哋又行翻呢邊，係咯，穿插互回啊！真係唔都見怪啦，不怪啊！不喜正步。